下一位朋友先啦。喂，郭小姐。Hello。喂，郭小姐你好。係你好。係，請講啊。係咁，我咧就喺某啲行街嗰啲 sales 咧，係有某電視台嗰啲上我哋所謂上樓做嗰啲啦。係。咁有一次咧就去咗呢個彩雲村。嗯。咁就其實係我同事咯。嗯。咁就係一個男仔嚟嘅。係。咁就有一戶啦，就係嗰個單位度認識，就係你望入去淨係見到條走廊，然後先見到廳。係。咁樣嘅，咁佢見到條走廊嘅，你知公屋開門嘅嘛啲人，但係嗰時已經夜晚10點幾。咁佢上到去見到有個女仔喺度。咁佢就好深印象，點解咧？因為佢第一日上去咧，個女仔就好靚女。哦。係啊，咁就同我哋講啦，咁樣，咁個女仔就話咁好啊，我要考慮下啦，考慮。咁但係突然之間後面有把男人聲，講咩啊？就聽唔到，淨係喺度咦我。唔係邊度後邊係佢後邊？一個女仔嘅後邊。即係屋裏邊啦。即係好似有人嗌出嚟咁。係啦，因為佢條巷咧好黑噶嘛。係。廳有燈射咗少少出嚟咁樣咯。咁嗰個女仔就話聽日先啦，你聽晚上嚟啊。我都想見你咁樣。哦。點解咁講嘅？係啊，就係好特別咯。所以個男仔點解會咁心痛？好驚喎呢樣嘢。但係我哋做冇乜問題㗎，係咪先？咁啊係，即係當可能個客好中意咁樣。咁然後佢就特登咧，第二日去翻個單位啦。咁又係夜晚10點零11點到啦。咁又有個阿婆出嚟啦。咁就話阿婆話，琴日有個女仔我同佢傾到乜乜咁樣。咁然後個阿婆話你有冇揾錯啊？咁講冇喎，一定冇。咁然後再 check，佢話不如阿婆你都入嚟傾啦，可能佢以為個阿婆話唔要啊咁樣啦。咁佢入到去，咁個阿婆話我10幾年都一個人住嘅啫喎。咁又個你有個女仔有個男人，我話你屋企人咧咁。佢哋10幾年前已經死晒意外。咁然後佢再男仔再追問落去啦。因為冇辦法啦咁樣，咁然後就發現有張相，就係佢哋一家人死咗嗰張。但係其實嗱，點解呢個婆婆會有嗰個人嘅相嘅？係咪因為親戚？屋企人嚟㗎，係啊。佢係10幾年前。剩翻佢而家住咁樣啫，自己一個。係啦，佢10幾年都一個人住。因咩事而即係唔喺度咯？意外嗰啲咯。成家咁樣意外。係啦，一家唔知幾多口咁樣。咁即係話佢講話見到嗰個就係可能佢依然喺屋企嗰個靈體嘅朋友嚟㗎咯喎。咁講。我哋個個都係咁估咯。哇！但係佢嗰句令到你嘅同事可能會好驚喎，即係如果我係你同事就係驚啦，即係我都好想見你啊！你聽晚嚟啦咁。但係佢嗰時係完全 feel 唔到呢啲嘢咯。咁當然係正常人一個噶嘛。唔係，同埋你見到當其時都係一個人嚟噶嘛，你唔會覺得噶嘛。係啊，因為就係之後佢哋先至講翻出嚟，因為咁啱我就喺佢樓下做嘢咯。即係同期你哋大家分咗，即係分咗層數啫。係啊。哇！佢會唔會自己腳仔軟啦即刻？咁啱我第二日冇翻工。我都唔敢再去嗰度做嗰單生意啦，你係咪先？咁講法。結果係冇噶咯，梗係冇啦。一個婆婆。係。咁但係你個同事跟住都冇嘢嘅。冇事嘅。我哋做呢樣就見好多咯呢啲。咁一定係，因為其實唔好話呢樣嘢，因為你要逐家逐戶拍門咧，其實真係有機會遇上可能啲唔好話靈體其他人啦。嗰啲感覺都好奇怪。都好容易接觸到㗎，相信。同埋咧，公屋有啲咧，譬如人哋丟空咗嗰啲咧。咁有時我哋上到7人有3級，我哋都會借嘅。係。即係入去裏邊借嘅。即係因為公屋嗰啲唔鎖噶嘛。咁樣㗎。係啊。即係佢就揾嘢擋住咁。咁樣咁，所以有時都會咁樣。不過小心我都係，我覺得唔好亂入去，唔知做咩。日頭都會，夜晚就唔敢黑。夜晚真係唔好啦，有冇電有冇成咁樣。因為我自己曾經試過有一次就係唔知間屋有冇人，因為夜晚一敲門咧，道門開咗。然後就見到啲白光經過嗰啲咯。哇！真係小心啲啊，我覺得。唔出奇，因為呢啲屋已經冇人住啦嘛，丟空咗啦嘛。係啊。係咪？咁咩嘢都可以存在嘅。我覺得你情願就嘗試，不如敲下啲有人住嘅。我唔知喎。借一借個洗手間用仲好啲啊！真係。香港好少㗎。好嘅，唔該晒你，郭小姐，拜拜。